屌！後家老母黐撚，我冇。跳我咯，屌你老母！好緊張啊！你老母，你老母，邊個你老母啊？屌你老母！嚟啦！一嚟啦，你老母！你老母係啊，你老母。咁邊佬嚟嘅你哋？揀嘢喂，揀嘢邊個先嘅？哎，冇揀到啊！邊個老母唔揀嘢啊？你老母！究竟係邊個老母？有超能力係佢哋老母。你哋老母，你哋老母，你哋老母，你老母，你老母，你老你老母，你老母，做任務啦，做我屌！喂，咩事咩事咩事？後家老母黐撚，後家老母啊！喂佢我突然之間見到冚家老母喺我面前爆咗啊！我隔離有佢哋老母同埋你哋老母。我哋三個，你老母、你哋老母同佢哋老母一齊嘅，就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冚家老母喺我面前爆開咗嘅。你老母冇頭先見到冚家老母喺個通風口度跳出嚟喎，我係正義使者，所以我懟冧咗冚家老母啊！真係㗎？係啊，我係正義使者啊 ！OK， 相信我啦，你老母。係佢哋老母係正義使者。佢哋老母係正義使者。佢哋老母係正義使者。冚家老母喺通風口跳出嚟。冚家老母突然之間，我唔知有冇見到發生，我冇見到佢喺個通風口跳出嚟嘅。係突然之間，佢突然間喺面前爆開咗，咁佢隔離就係有佢哋老母，再遠少少就有個你哋老母喺隔離。我哋本身三個一齊嘅，跟住就冚家老母過嚟冇耐之後，佢突然間爆開咗啦，就係咁樣咯。爆撚咗。係佢哋，因為佢哋老母轉咗冚家老母喺通風口度跳出嚟。我老母、你老豆同埋唔知邊個老母鐵三角啦。你哋老母同你咩啊？唔知邊個老母同邊個？我老母同佢老母啊？冇，我老母、你老豆同埋唔知邊個老母一齊邊個啦。投你老母？ OK， 邊個投你老母？做咩投我啊？邊個投你老母啊？做咩投你老母？救命啦！唔好投你老母啊！你老母唔係啊！你老母？我老母。哇！喺邊度？喺嗰邊啊！你係邊個？你哋喺咪度？我老母同埋咩啊？同邊個啊？佢老母，我老母，佢老母，你老母都三個一齊喺度啊！我老母，佢老母，你老母，喂喺咪度？佢老母，我老母咧？我老母喺咪度啊？唔知啊，見唔到我老母，可能入邊。我老母咧睇唔到。喂，冇嘢。係你老母，我係你老母。佢老母同我老母喺右邊個位置啊？你老母？係啊。哇！你老母！哇！做咩死咗嘅？邊個喺度啊？唯一一個老豆死咗，唯一一個老豆死咗。你老豆你老豆死咗，你老豆死喺我面咗前爆開，你老豆死咗。你老豆喺我面前爆開咗啊！之後你老母喺隔離行過。但係嗱，我唔係啊。佢係有冇見到邊個喺你隔離？重要情報。你哋老母啱啱企咗喺度，喺馬達室，跟住行。你哋老母企咗喺度啊！你哋老母即係你哋老母企咗喺度嘛？佢咪本身同你一齊行，跟住佢企喺度。臨踩之前，唔係，我本身馬達室度收完嘢之後，去翻上醫療室做任務，跟住落翻嚟見到你哋老母企喺度。我唔理啊，投你哋老母啊！你哋老母係你哋老母。你哋老母。你哋老母，我又覺得你老母冇撚 sus 嘅，你老母無啦啦話有超人，我唔撚知你咯。嚇？唔係啊！你睇 I 仔係有啊，可以係本身就有睇到㗎。係有超人嚟可以睇到嘅，用 seven 啊你，贏咗咯！唔使客氣，張啊，夜慶唔使客氣信邊個冚家老母啊？直接俾人捉正咗。我唔想㗎，原來陶姐冇心㗎。我以為嗰個我隊友嚟㗎，跟住點知一上到嚟，咦，有多兩個人嘅。可以記得揀㗎，唔會出機㗎。可以出機㗎，你自己都唔知你係咩身份。啲事係啊，好難判。
唔知邊個老母，可唔可以跟住你啊？跟住我我有要執啊！可唔可以跟住你啊好啊， ？OK 好啊 OK，let's stick 做啊， together，stick 冚家老母，的條 together，stick 嘢啦， together。係係我爆咗我係加拿大先得唔得？ OK OK，佢孖個 B 係哦 OK OK。 OK OK，哇哇哇哇！喂！大家喂點解每次第一場都係你老豆同埋冚家老母先？係喎真係佢兩個。係咯，頭先我係見到佢唔知邊個老母同佢阿媽個 B 咧喺一齊嘅，之後突然見。之後你老母啊，你老母因為頭先喺我後面嘅有可能係佢老母或者我老母或者你哋老母。我頭先啱啱行到過去燈嗰度，我做緊燈嘅時候，我聽到我老母喺度問你哋老母係邊個，跟住我又冇，我啱啱做完個任務，擰翻轉頭出翻嚟就已經有屍啦。我冇見到條屍喎，條屍係邊？條屍㗎？喺邊度？即係花園。農業啊農業啊，農業我冇睇到條農業屍，啊我喺下喺邊。個裝載倉嗰度行咗上去。我一我係開燈我見到黑燈佢摸黑由維修室去馬達室嗰邊睇拆上去，睇唔到有屍，我冇行到去農業嗰度，冇見到有屍。唔知邊個老母啱啱行上嚟嘅時候，喺邊位見到條屍，跟住我唔知邊個老母喺熄緊燈嘅時候，哦咁樣嘅，大家應該聽到。但係如果我講嘅話，一陣間又會俾人話點解你熄燈見到，所以我就算。你老母，睇先喺邊度？上邊。Stick together, stick together. I miss sauce。我應該撳咩掣？跟佢撳嗰個掣咯，跟住佢上面嗰個白跟住撳。Oh my 你啊 god！Oh my god！Oh my god！我喺你老母喺醫療室，跟住咧見住佢老母突然之間喺我面前爆咗，跟住我隔離就係我老母啊！我懷疑係我老母殺撚咗佢老母啊！你講唔到啊！拜拜啦，我老母。跟住我係拜拜我老母。我係肉汁啊，所以佢應該殺我唔到，佢先至殺咗佢老母。我頭先同你老母、你哋老母同埋唔知邊個老母一齊行。聽我講先，佢阿媽嗰啲先。我跳警長，有冇人同我爭？嚇！我真係咁爭，我報咗。你哋老母表示靜撚咗喎，我老母咩啊？正有。靜咗喎，我老母有啲解釋啊，我老母。我不容許你哋老母容許。佢話佢係我老母。我老母話佢係自己嘅警長喎。我老母係警長。咁你哋老有冇人信我老母講嘅嘢？拜拜啦，我老母。但係冇老母跳警長喎。我啱咗一個人嘅，你跳咗。嗰個做乜鳩啊？點解你哋老母？你哋老母做咩俾人投咗張票啊？拜拜我老母。飛好遠啊！佢孖個 B，我肯定唔係噶啦，我覺得就。佢媽邊唔係啊？我就係唔肯定，唔知邊個老母同埋佢哋老母，但係我而家係懷疑上，我覺得有啲懷疑喺佢哋老母度。佢係老母係網紅，唔知邊個老母度。佢哋老母係網紅，咁同你。咁唔知邊個老母係乜嘢？你係咩身份啊？你係咩身份啊？你係咩身份啊？唔講嘢嘅，喂，點樣啦？好撚鬼啊！唔知邊個老母？邊個係唔通有外外？唔係啊，有夾子啊？唔係應該唔係啊？吓 ？Oh shit！ OK，OK，OK。我話警長俾人跳咗啦嘛，咁我得再跳警長，跟住剩低個鴿，咁我報鴿咪又係俾人殺。我討論時間較獨特，所以你就唔跳啦，直接自爆，直接自己死。係啊，直接自爆。派對狂。我唔想第一個死啊！ OK，收到你。我想有啲遊戲。記得我記得嗰陣時拍球破防。我係啊，我係第一次播放嘅嗰啲播放。
媽嗰邊加拿大，佢媽嗰邊加拿大。佢媽嗰邊你哇好多老母啊！你老豆啊！哇！ Who are you？係，我係你老貓。哇！屌你係老 your 母！ mum。哇！嚇撚死我！ your mum 啊！喂，而家有冇人死啊？打唔中啲解釋。嘢嚟嘅咩？邊個唔喺度？你哋老母唔喺度。喂，你哋老母唔見。喂，你哋老母。你哋老母？哦，等等。 Oh my god！Oh my god！農業嗰度係有兩條屍嘅，一個係佢老母，一個係我老母。我老母又死咗嘅，做咩唔係第一個我老殺佢咩？母啊！我老母揀咗佢都唔係第一個死。唔係，我老母唔係係應該係唔知女人死你又知嘅。佢唔係第一個死？我啊係啊。我去 check 先，跟住咧，佢老母係剩餘者嚟嘅。佢哋老母係剩餘者。佢老母，佢老母係剩餘者。佢老母。即係佢俾隻 OK 獵鷹殺咗。我啱啱同喺我啱啱嗰度啊。我同唔知邊個老母喺個頭嗰度，佢冇殺我嘅，可以暫時係咪 keep 住一齊行噶？兩個嘅，即係你老豆你我係有啲嫌低溫疑喎，實唔係驗室喎，但係你有下邊 check 嗰個中間嗰個我 check 咗啦走廊度突然室，即係而家係啊佢媽嗰邊喺邊度啊？如果而家咁樣嘅話，佢媽嗰邊有冇就即係嘢講？因為我老母同唔知邊個老母有兩個互補啦，係咪？係咪鐵互補啊？你哋？係啊，咁跟住我自補，咁剩低兩個，即係你老母同埋佢媽。得翻你老母同佢媽嗰邊，佢媽嗰邊可唔可以講下嘢？佢媽有咩嗰邊開始已經喺度話佢係加拿大啦，見人就講啦我。但係冇人聽到。What the fuck？真係，我聽唔到你講嘢。唔知邊個老母講嘢可以大聲少少聽唔到。依家嚟講，我覺得就你老母就有意義。可以講。係咯，有你老豆啱啱喺農業見到兩條屍，跟住你老母喺低溫首先你喺低溫實驗室嗰度啦，我跟住其喺次冇人見到你咯。因為我喺下邊走廊度咯，我冇行到去農業度。係熄燈嗰下死嘅，肯定。我係行喺維修嗱室嗰邊，熄燈嗰陣時跟住行翻右邊嗰個走廊度為止個。嗱，熄燈嗰陣時咧，我淨係見到唔知邊個老母同我整燈啫，跟住就冇其他人。燈嗰陣時，你哋一齊行先都係。我冇，我熄燈我行開咗。熄燈都睇唔到。不過都係。咪係咯，你熄燈都睇唔到，你熄燈你點樣互補啫？我唔咁開撚完燈之後，同兩個一齊行噶嘛？佢熄咁你兩個咪有一個咯，可能。咪話屌咁佢熄燈啦！哎呀！咁你點樣？咁你哋開燈互唔係咁即係補啫嘛？你哋熄燈你點樣互整緊燈補啊？你哋熄燈點樣互補先？即係我咁你熄你燈行兩個裏過去途中，邊有一個係又唔俾壞咯，佢哋行過去途中殺咗嘅。可能。夠得。去咗收燈咯，咁咪即係佢殺完人之後行過去咯，咁咪即係佢嗰下你梗係覺得佢冇嫌疑啦，係咪？你有你喺嘅道理摸黑嘅。喺摸黑嘅環境下，你點樣互補？互補唔到但喎係因為啱啱開完燈之後，仲有一段時間，我哋係見到佢老母條屍嘅，跟住我哋係喺度商量緊報唔報呢條屍定係咩好。喺邊個位置啊？因為呢度都有一段時間，就馬達室隔離農業嗰個門口位。哦，嗰所以條係嗰段時間係有可能殺到嘅。嗰條係戀人，係咯所以我嗰個係順住我老母先如。果係嗰條走廊仔嘅話，咁應該係行過去殺嘅喎，唔係係經過殺你老母嘅咯，一拍一拍定係。台，佢啱嗰邊係全程單走，跟住佢自己話加拿大啊嘛。但係有冇人聽到佢講加拿大先？嗱，首先你哋老母唔係即刻爬啦，跟住咩？你哋老母唔係？咩你哋佢老母啊！乜我講緊加拿大，你講咩？你講邊個老母啊？你講清楚邊個老母先啦！你哋老母，你哋老母死撚咗一開始你哋老母唔撚係啊！聽我講啦，屌我呢屌你老母！我講緊邊個係加拿大啊？即係我而家諗緊有冇人死嘅係加拿大？你繼續講我諗下先，仆街！乜嘢啊？真係屌你老母！乜真嘢啊？嘅人。
你諗清楚講乜嘢先得？我老母，你老母，你講乜撚嘢？邊個老母？唔知你講邊個老母？咁多個老母？屌你老母咪講緊你哋老母啊！真係好老笑喺度。嗱，聽我講嘢，嗱佢媽嗰邊話佢係加拿大嘛，但係有冇人 firm 到佢係加拿大先？咁多個死咧都冇即刻拍台，嗱得拍台頭先嗰一下啫，拍台得你老豆拍台，拍台條屍佢老母，跟住佢啱你老豆話咗驗咗佢老母條屍係冇觸發過，證與者啊嘛，咁咪即係佢唔係加拿大咯，明唔明啊？咁加拿大仲係佢媽嗰邊咯，咁咪肯定佢媽嗰邊係加拿大，所以咪唔使盤呢樣嘢啦。我老母得未啊？明未啊？我老母明白啦嘛，明白啦嘛，即係佢哋老母同我哋老母同埋我老母都係普通正常人，我唔知係咪啦，可能係有可能係。唔係，我老母係亂人。嗱，我老母咧同埋。有亂人，我老母係亂人，跟住佢哋老母同你哋老母咧又是但一個，跟住佢一齊死㗎。跟住總之唔使盤佢媽嗰邊啦，佢媽嗰邊佢老母一係正定係義者啊加拿大，佢老母係殺佢老母係手啊！正義者，跟住你老豆係殯儀者，跟住咧就我老母同唔知邊個老母同埋你老母就係3選1個殺手同埋1獵鷹，明白未？啊，好攰啊！唔係出二，如果錯咗話又好啊！聽我老母講嘢，我老母係警長，你老母是男票一個，跟住我再到多個。你係警長？哦，有啲示範出嚟，係啊！屌啱啱你老母係咁喺度一輪嘴喺我屌你老母，係咁你老母我老母我老母你老母係咁講。你老母屌你老母啊！你老母啊！你老母係咁我老母。你仲肯懵逼咁？邊個我老母啊？最尾咁點解我老母冇刀佢啊？你話我老母係警長嘅，點解唔刀佢啊？即係你假噶啦！我老母，我老母票我咯，屌你老母！做乜撚？投咗唔知邊個老母先啊！我老母冇生我，你哋生我。而家我老母又唔刀，佢又話佢警長又唔刀。我老母係警長，但係啱啱冇撚撳晒，對唔住。我哋爆撚晒，嗱我票我唔知，我票唔知邊個老母。你爆撚晒咪？啊！你隔，我喺你隔離，我殺手殺咗你老母啊！我老母，你去揾你老母。我老母。你咩事啊？我老母。好啦，殺啊！點殺啊？喂，咁好明顯啦，係咪啊？投得噶喎。呢個警長會假噶？我開槍辦。我寧願你開槍辦。會議室見，會議室見。邊個唔撚嚟？邊個係鬼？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 佢媽咪。Yes, yes, yes. 好緊張。點解嘅？好啦，好笑。我冇睇 scheme 啊，點解贏？ Yes。俾獵鷹殺咯，小弟。我見咗阿拉美殺咗你，我知獵鷹係邊個。加蘇同破防。加蘇同破防。點解佢唔刀人嘅？但係點解佢唔刀嘅？佢揾唔到你啊！笑死！如果你同佢鬥刀嘅話，佢輸嘅。我好緊張啦，我好緊張啦！屌，我望住 Bobo 喺度瘋狂輸出你老母，瘋狂輸出老母，我笑到仆街，知唔知？